呢個埃及之旅對我嚟講呢，其實就好似一個奇蹟之旅一樣，而且對我自己或者有啲團友嚟講呢，都係有血有汗有笑有淚嘅一次嘅旅程。因為由出發開始，其實已經就係一個奇蹟嘅見證開始。因為本身呢，我哋係要坐3月2號嘅凌晨機出發嘅，咁變咗其實集合時間呢，就係3月1號夜晚就要去到機場集合啦。咁點知呢，喺2月28號嘅時候，我哋就收到消息，原來有戰爭出現咗啦，咁變咗杜拜嘅機場呢個領空就封咗喎，而且我哋係要由杜拜去轉機，咁航班呢就取消咗。咁好彩呢，旅行社同埋領隊Sunny呢，佢哋盡心盡力去幫我哋張羅一啲機票啦。咁結果呢，我哋就要兵分兩路，一啲團友呢就要去廣州，然之後就飛開羅，而我會回鄉證嘅呢，就要搭機去北京，然之後就轉機去到開羅。咁同埋一個好好彩嘅地方就係，原先我哋呢班機呢係冇嘅，但係因為呢，佢係 delay 咗，所以我哋先可以搭到呢一班機去北京，然之後就轉機去開羅。咁呢一個已經係第一個奇蹟出到發嘅事情啦。咁第二個奇蹟呢，就係當我哋落機再會合翻所有團友一齊，然之後嗰日就去咗大埃及博物館參觀啦。咁回程去酒店嘅時候，喺旅遊巴上面呢，Sunny就同我哋講呢，其實埃及呢都會落雨嘅，但係真係好少機會啦。點知話口未完呢，跟住我哋就真係喺個旅遊巴上面落雨咯，見到，跟住嗰晚就好凍啦，即係咁罕有嘅情況都俾我哋預謀，所以對我嚟講呢，就真係一個奇蹟之旅啦。雖然我哋幾個由北京轉機嘅團友因為改咗機票嘅問題，所以其實最後嗰日嘅行程呢都有啲刪減 cut 咗嘅。不過其實出到發已經係不幸之中嘅大幸，已經係好好彩嘅一個奇蹟嚟㗎啦。所以為咗俾我自己做一個記錄呢，就暫時呢一段片就將呢9日7夜嘅奇蹟之旅濃縮咗成為呢個7分鐘嘅短片，等我自己可以回味一下，同埋記錄一下究竟呢個旅程嘅神奇之處。咁至於每一日嘅行程啊，記錄呢，就會慢慢再獨立，每一日再製作一啲短片擺上去呢個 YouTube channel 度，希望大家期待一下啦。咁藉住呢一段短片呢，都好想感謝翻爽師傅佢舉辦呢一個埃及之旅啦，因為對我嚟講其實都真係好震撼同埋好大衝擊，亦都有好多嘅得着嘅。咁第二個要多謝嘅當然就係旅行社嘅領隊Sunny啦，佢真係盡心盡力，同埋喺行程入邊都好細心照顧我哋每一個團友啦，亦都好多時間佢特意作出一啲調動安排，去務求令到每一位團友都可以享受到原先行程所安排嘅所有事情啦、飲食啦，所以真係好細心，有呢一個領隊，我哋就成團人都好安心、好放心。同埋呢個團嘅另外一個得着呢，就係雖然大部分嘅團友都係跟爽師傅學習實 cam 嘅師兄師姐啦，或者師弟師妹啦，咁當中另外仲有一啲係都係實 cam 嘅大師啦，跟住但係佢哋個個都身懷絕技，全部都高手雲集，所以好開心認識到呢一班嘅團友啦。咁因為有啲人識卡西記錄啦、元神功啦、催眠啦、寵物傳心啦、塔羅牌啦、各式其式天使生命藍圖啦，各式其式乜嘢都有。咁而佢哋都會即係好開心，大家無私嘅分享啦、交流啦。因為 suppose 其實佢哋可以係應該係收錢去幫人做一啲解讀啊，或者抽牌啊咁樣，但係喺呢個團入邊，佢哋係好有愛啦，好無私咁樣使出佢哋嘅看家本領啦，或者係我幫你哋做，咪當自己做一個練習咯咁樣，咁所以佢哋全部都係好有愛、好開心嘅一個團，一個氣氛